我结咗婚10年，我老公对我好好。我男朋友同我拍咗拖10年，从来都冇望过其他女人。 就系嗰个女人啦，我咪出嚟倾下。一嘈多就打死你个臭西，一句就一枪打埋你个头。分手。估唔到你仲有第三条女，唔好再拗狐狸精啊！一系你就而家杀咗我，你一系就同我一齐杀佢。我而家要怼冧你呢对奸夫人。我已经忍咗你好耐噶啦，喺怼冧你老公之前，我先怼冧你。话俾你听，我收线就即刻嚟怼冧你。 1分鐘之後，我要嚟讚下你哋。我個仔想同你洞房。你知唔知道男人？ 真系唔可以呃女人噶，万一你真系唔小心讲咗大话，咁你就会死得好惨噶咯。